大家好，我係嘉和老師。今日咧係4月20號，正正咧都係主耶穌復活嘅日子啊！咁今日咧就想同大家介紹下咧，原來我哋嘅康熙皇帝咧都曾經創作一首叫十架頌咧，去紀念耶穌基督救世嘅事蹟噶噃。好啦，咁康熙皇帝咧就係我哋中國咧在位最長嘅君主啊！咁咧，康熙皇帝咧都係一個非常之熱心去探討基督教真理嘅皇帝喎。佢唔單止咧用自己時間學聖經啦，仲同咧遠涉重洋而嚟嘅好多嘅外國嘅傳教士咧談論信仰嘅。咁由於咧佢本身熟絡呢個聖經教會歷史咧，所以生前寫咗好多關於同教會有關嘅對聯同埋詩歌㗎。咁而家教會最流傳廣泛嘅咧就係呢個聯合啦，全能全知全美善，至公至義至仁慈咧。咁佢歌頌耶穌基督咧係非常之貼切嘅喎。好啦，咁而今日咧係復活節啦，我哋就舉咗咧康熙皇帝咧曾經寫咗一個咧叫做基督死，又叫做咧十架頌嘅一首詩。咁其中咧大家睇到啦，呢度咧就係佢呢幾句喺8句嘅詩歌啦。佢話攻城十架血成溪，百丈恩流分自西。新列四牙半夜路，屠荒三倍兩番雞。5000鞭撻穿枯裂，6尺懸垂二度蹄。跟住慘動二該經九品，七言一筆萬靈題。咁就將咧耶穌咧受死復活嘅一個事情咧，都好咧如實咁樣咧去表達出嚟嘅喎。好啦，咁講第一句啦，咩叫攻城十架血成溪咧？咁一開始咧就用咗開門見山嘅手法，佢驚天動地咁講話耶穌基督嘅救贖大功啊！藉住耶穌基督咧喺呢個被釘十字架得以完成啦。喺受難過程當中咧，喺橄欖山啦，耶穌基督咧祈禱遍體流咗呢個嘅血汗。咁亦都講到咧佢咧俾一個嘅士兵咗鞭打啦，戴咗荊棘冠冕咧血流披面啦，到佢血流十字架俾呢個嘅兵丁咧用長矛咧去刺穿自己嘅肋旁所流血水咧。呢個流嘅血水用個溪字去做比喻咧，就令我哋聯想到咧血流咧就會泉水咁湧流咧。講到咧主嘅寶血咧係能夠潔淨我哋一切嘅罪啦。第二句啦，百丈恩流分自西。咁耶穌基督咧，佢嘅恩典咧，其實咧佢嘅恩典係我哋非常之莫測高深好高深，源源不絕係住四方八面咧流向人間嘅噃。萬民當然包括我哋中國嘅人民啦。咁呢個咧，大家睇到咧，因為咧從中國位置嚟睇咧，耶路撒冷即係我哋位於西方，而中國萬民嘅救恩咧，其實都係嚟自西方嘅。咁於是乎咧，西域嘅，所以呢一個嘅康熙皇帝就用呢個角度咧去講到啦。咁亦都對耶穌嘅寶血嘅一種感恩。咁講出咗咧，呢個感恩既係臨到康熙身上，亦都係我哋嘅國家當中嘅噃。好啦，第三句啦，新列四牙半夜路啦。好啦，咁指耶穌基督咧，其實喺客西馬尼園被捕之後咧，被押送到去亞拿嘅府內。咁你其實咧睇到咧幾段經文都講到咧，耶穌其實都好慘啊，俾人咧即係將唔同嘅地方係咪送嚟送去，直到去凌晨先至又將佢送翻去彼拉多總督嘅衙內。彼拉多啦，見到事情好棘手，唔做啦，推咗俾希律王喎。好啦，咁希律咧一早見到咁，咦，基本咧都係覺得都係唔好搞我啦，將我隻羊推返俾彼拉多。所以個詩歌裏邊講到咧，耶穌基督喺半路裏邊俾人推嚟推去啊，咁預表咗咧係啊，我哋而家世界咧都好似黑暗如夜，但係耶穌來臨咧就好咧拯救咗咧萬民喺水火當中嘅噃。好啦，咁呢度啦，屠荒三倍兩番雞咧，就講到咧，哇！即係當耶穌被捉嘅時候咧，門徒四散啦。咁彼得咧，跟住暗隨耶穌身後啦。咁咧佢本來咧就話我要保護耶穌嘅，我唔會出賣耶穌嘅。點知咧喺三次雞啼之前咧，佢就不認主三次。咁呢句咧就令到有個雞呢個講法咧，好特別，都好一個預表嘅喎，係嘛？雞一啼咧，天就亮啦。亦都講到咧，耶穌基督佢嘅死咧，亦都係深愛世人咧，將光明帶俾我哋嘅噃。
好啦，咁呢度就講到耶穌受難嘅情況啦，5000鞭撻穿枯裂啦。咁呢個裂咧，其實大家要知道咧，即係我哋咧耶穌咧被呢一個嘅兵丁所鞭打。大家見到你以前嘅鞭咧話你睇到係一個鞭係分叉9節嘅，咁打上去咧真係皮開肉綻嘅。咁耶穌喺受苦嘅時候咧，佢不開口，好似咧羔羊被牽到呢一個宰殺之地。又好似咧，子羊毛嘅人咧，手下無聲。但係耶穌內心咧，願意付上一個沉重嘅代價咧，擔當我哋嘅罪，因為佢受嘅刑罰，我哋得到醫治，得到平安。咁呢個咧都係一個莫大嘅恩典啦。咁啊，至於6尺元帥二度齊。咁當耶穌被釘嘅時候咧，咁其實大家睇到係咪？其實耶穌基督係無辜嘅。咁啊啲兵丁咧仲要唾棄佢啦，用荊棘做冠冕俾佢戴上啦。咁呢啲咧正正咧對佢係一種非常之大嘅羞辱。咁而佢側邊咧就啱啱咧就釘咗兩個罪大惡極嘅強盜，一個在左，一個在右啦。咁於是咧其實咧咁嘅做法都係想羞辱耶穌嘅啫。咁但係其實呢種嘅做法咧，亦都正正見到喺耶穌咧雖然俾人哋羞辱，仍然咧好似我哋心，讓我哋去嚟犧牲噶。咁詩最後兩句咧非常有意義啦。佢話咧慘動百哀經九品啦，即係嗰種嘅好震驚嗰種嘅哀痛係嘛？呢度咧非常之厲害啦。咁呢個咧就係經九品，就係我哋會覺得耶穌基督咧呢一個咁嘅佢無罪而被死咧，經嗰種嘅情況咧好震撼啊！震撼咗群眾，都震驚咗呢個九品芝麻官咧，係咪百夫長？咁百夫長都承認，呢個真係咧係上帝嘅兒子。就正如耶穌所講咧，當人子高高舉起咧，就吸引萬人萬民去歸向主噶。咁當中詩句裏邊嘅七言咧，就係耶穌咧上咗十架想講嘅7句説話啦。最著名嘅就係第一句啦，佢哋所作不知道啦，係嘛？咁跟住第二句就話咧，我咪有邊強盜，今日我哋同你一齊到樂園裏邊啦。第三句就喺個愛徒約翰面前就對母親話母親睇你母親睇你嘅兒子，亦都對約翰講睇你嘅母親啊。咁第四句就高呼我的神啊，我的神為什麼離棄我？第五句我渴啦。第六句主啊，我將我靈魂交在你手裏。第七句亦都係我哋一個好有盼望嘅說話，成了啦。好啦，咁耶穌講完呢個七言咧，就低頭氣絕啦。萬靈題喺度係講到耶穌為咗拯救萬人嘅死嘅時候，真正嚟到咧嗰時嘅天獻現象，太陽失去咗光芒，地動山裂，磐石崩裂啊！墳墓自動打開咧，聖殿裏邊幔子從上到下嘅裂開。咁呢度咧象徵咗耶穌嘅復活啦。咁呢度其實對講我哋聽詩歌裏邊講到世上有靈之物咧，都因為呢耶穌嘅死深感哀痛，亦都證明咧耶穌係一個天父真神嘅兒子，救咗我哋咧，使我哋得到永生。藉住今日嘅復活節咧，其實呢首詩歌咧都好有意思嘅。咁亦都好清楚講出咗耶穌我哋寫嚟到復活嘅一個救恩嘅一個非常重要嘅信息。其實更重要嘅就係，其實大家諗下，如我哋中國嘅皇帝我哋叫做最在位最長咧，都出嚟賢能嘅皇帝咧，都係相信耶穌嘅。我真係渴望咧，主嘅恩典咧，繼續我哋中華，令到更多嘅中國嘅領導人啦，或者在上位者都能夠真係受到神嘅愛嘅感恩恩召咧。如果多啲人又好似受到耶穌嘅救恩咧，咁我相信咧，佢哋咧會作出一個更加合適嘅決定。咁我哋中華人民咧，我哋嘅中華嘅民眾咧，就真係可以受到神嘅救恩咧，就有一條更加光明前路啦。咁唔知大家中唔中意呢段片咧？如果中意，不如一字我或者留言。多謝大家嘅支持。今日講到先，拜拜。